你而家介紹。嗱，依個咧就係蜜蜂豆嚟嘅。呢個係沉香木，嗰啲蜜糖咧有沉香味啊，好特別。睇唔睇到啊？啲蜜蜂係咁飛埋落個豆度，同埋佢哋嘅蜜蜂咧係好細隻噶。嚇！你見唔見到呢個蜜蜂豆嘅形狀係咩形狀啊？似乜嘢啊？鮑魚？而家行呢啲山都幾崎嶇噶，都幾好，不過好好行，不過係好熱咯，好焗，冇風今日。發哥，你小心啲啊！你琴晚去咗二任任，你腳軟啊，小心啲啊！琴日去二任任叫你唔好搞到咁夜噶啦，3點幾先翻。你而家行腳震，你啊震下。今晚你仲要做嘢㗎？今晚又話要再去過，你點搞啊，發哥？哎呀，你真係小心啊！哇，真係好大壓力啊，辛苦啊！唔好喐啊！你唔好好似琴日咁中途又走咗去啊！呢度冇得閃噶，呢度要繼續行程噶。你哋怕咪嗰下腦震盪啊，傻咗啊！佢又打我啦！報仇啊！正常班啊！我用呢啲嘢打你唔痛嘅，你打我下你問下。腦震盪有少少傻傻地啊，一路變咗低能啊！而家諗緊辦法都係搞翻正嘅。因為你喺度眼我都嚟買，俾你拍到咧出晒血啦！大哥，你喊喎，眼淚喎。喂，走啊嗰邊，我個空樽嚟有幾大力啊！走啦，嚟緊個仔嚟。團友，我哋而家喺邊度啊？發哥國家公園。我哋嚟行邊條路線啊？有冇人知啊？一條好簡單嘅路線。而家喺度大休啊！啲團友食下嘢啦，飲下水啦，轉頭我哋要搭船走噶啦。飲啖水先。正唔正啊？呢度好正，好得，好舒服，我好中意呢條路線，好好行。哇，咁密嘅咁得嘢。各位團友，覺得呢條路線點啊？非常好。非常正。啊，你哋又容易行，最中意嗰啲樹根啊，好靚，好靚。係啊，呢一度咧，你睇下啲地貌，以前係海嚟噶，你睇下而家啲地貌，你睇下啲石都好得意嘅，你睇下。嚇！哇！你睇呢個迪波拉，喂，你俾頂帽，迪波拉個帽俾佢先得㗎。迪波拉。做咩啊？你睇呢個迪波拉，阿四哥，真係試下，吹走咗添。
行程咯。